嗱，帶你哋睇一套玉海綠洲雙平台，前後都雙平台，加加埋埋咧，大概300個方嘅平台。先睇下呢個平台先。跟住咧，我哋就睇下屋入邊。房咧佢就110個方，入門右手邊咧就廚房。廳咧就睇起身咧就會細啲，但係咧因為佢前後都係平台，咁你可以將呢個飯廳咧就推返出嚟，成個飯廳會大好多。呢邊就客廳，我哋睇下呢個客廳，前後咧都係 C 加平台，我哋睇下呢邊係南邊，你都可以睇下呢啲視野幾闊。同樣你一樣可以將呢個陽台推出去，成個廳咧就大好多。3房2廳，呢度仲有間房，其實呢間房咧都幾大嘅。飄窗佢本身係唔使錢嘅，係生送嘅。呢個咧就仲有一個洗手間，呢邊仲有間房。我哋睇埋除咗呢個飄窗之外，間房真係好大。主人房喺度。3個房間佢都有送飄窗，飄窗係可以搭咗佢。咁如果裝修中意啲大平台嘅，即係屋企人比較多中意種下嘢燒嘢嘅話，的而且確呢間房係 OK 嘅。有興趣聯繫我，係咁，拜拜。